各位觀眾、各位朋友，呢一節咧就講一講嘅係一年四季嘅廿四節氣咧。咁廿四節氣嘅由來咧，就早喺幾千年前嘅夏商啊、周啊嗰段時期咧，農民咧已經得出嚟嗰個地球啊個溫暖啊嗰個操作㗎啦，已經係知道㗎啦。咁就係以前咧就以農業為主啊，耕種啊、播種啊，係嘛？咁秋收就冬藏啦，咁樣通常咧播種咧就係驚蟄後啦，係嘛？驚蟄後咧就係話插秧啦，或者播種啦，係嘛？到夏天同埋秋天嗰段時間咧就係收割㗎啦。收割之後就冬藏啊，每年啊天寒地凍嘅做唔到嘢啦，係嘛？作物都影響啦。係以前嗰啲人咧就係話運作嘅方式咧就係話咁樣嘅定出嚟嘅，就係立春雨水驚蟄嘅春分清明嘅谷雨，跟住到立夏啦，立夏小滿芒種夏至小處大處。咁跟住就係到秋天啦，立秋就處暑白露啊，秋分寒露啊，霜降。咁冬天啦，立冬咗之後咧就係小雪大雪，就冬至小寒大寒，咁就為之一年嘅啦。就有時咧就都會記錯嗰個節令啊，同埋嗰個氣嘅節同埋氣嘅。就係話咧就係點樣快速嘅記憶方式咧，咁樣頭嗰兩個字咧就係假設緊立春，咁立春咧就快速嘅記一個字，立春水夕就分明雨，立夏滿種就夏霜處，立秋處露就秋露降，立冬霜雪就冬霜寒。咁樣就快速嘅記憶嘅方式嘅，咁樣嚟記法嘅。就呢度咧廿四節氣咧就叫做一個節就一個氣嘅，就實在咧就係12個節就12個氣嘅，咁樣嚟記法噶啦。我哋再講一講四季嘅旺相憂愁死嘅五行嘅局例咧，以地支咧就為首選嘅。就點為之得令啊唔得令啊咁樣？用八字嘅時候啊，點為之得令啊咁樣？你係春季出生嘅，咁你個命理八字之中咧就係有木啊同埋火啊，就最好啦。唔好用金啊，或者用土啦，水上嘅。夏天咧，你嗰個八字咧最好用咧嗰八字咧個日子嘅嚇，而家講係日子係最好嘅用嘅日子啦嚇。嗰個日子咧就最好咧就係用火啦，或者係土啦咁樣嘅。唔好用水同埋金啦，係嘛？金死啦，係嘛？如果你秋天出世嘅，你用嗰個日子咧，秋天就最好用金啦，或者用水啦，係嘛？就唔好用火同埋木啦，木死啊嘛。冬天出世咧，就你用翻咧。用咩咧？用翻係用水喎，同埋木喎。冬咧就係話水旺啊、木上啊、金囚啊、土死啊，火死啊、土囚啊咁樣，就唔好用個火咯。你用嗰陣時就係留意用嗰個日子係用乜嘢，最好就係用翻佢本身嗰個熱令嘅日子嘅。如果有啲咧就係話
我又有金又有火喎，咁樣。金咧同埋火咧就係你可以用秋天又得，用夏天又得，即係春夏季秋冬季都得嘅喎，咁樣喎。或者係嗰個冬天咧，或者夏天咧，用個羹或者係個蟀都可以嘅。不過嗰個效力咧就係話你就翻嗰個月份咧就好啲，係嘛？你唔就嗰個月份咧就係差咗少少嘅，即係唔係好多嘅啫。如果你個日子有啦丑同埋辰咧，咁遇到水咧就會轉化咗水嘅喎。咁如果你日子係未同埋戌咧，見到其他咧有火咧，就係轉化咗火局嘅喎，咁樣嚟分法嘅。